伯你揾邊個啊？蝴蝶，吓，阿娟啊！哎呀，快啲閂晒啲窗簾，閂埋道門佢啦！快啲啦吓！咦？哎呀，你企喺出邊嗌乜鬼啫？咦？喺邊度整件咁嘅嘢嚟㗎吓？老導演就攞翻嚟咯。喂，你知唔知啊？新聞話你黑玫瑰，梗係知道啦，一日都係你啊，搞到連我老公都嬲埋我啦。你做咩咁惡喎？你本來不知幾開心嘅，日日都喺屋企度煮飯湊仔，老公不知幾錫我啊。而家搞到匿埋又唔見得人，連老公都誤會埋我。你自己冇老公咪好啦，做咩要連累埋人哋？你成世人都係咁失敗噶。哦，你數我啊！黃小姐，女 Sir， 點解你會有我屋企鎖匙嘅？件事情係咁嘅，等我閂翻道門先。女 Sir， 嗰日你無意中跌咗條鎖匙，我又無意中咁執到，所以我今日特登買2條。呢位你貴親啊？我伯父啊。哦，阿伯父，佢咁真嘅？係啊，佢患咗柏金遜症啊嘛。哦，梗係要我 OK 啊！阿伯父，等我幫你啊！我急 K，蝴蝶陪我去 OK 啦！快啲啊！OK 啊！呢啲嘢女仔唔啱做嘅，我哋男人老狗，等我嚟。嚟啦，伯父，我幫你揭廁所板，然後幫你開拉鏈。我要屙尿啊！屙尿咧！咁你屙啦。你唔好望住我啦，望住我屙唔到啦！嚟，唔好望啊！伯父啊，既然你屙唔出，使唔使我幫忙啊？出緊啊，出緊嚟啊！哇！咦，伯父，你好熱氣喎，咁多泡，啲味仲好似洗潔精添。哎呀！嗱，伯父，屙完薯薯就要食蚊蚊。點餵我食飯啊？坐低先啦。阿黃小姐，呢啲嘢等我嚟啦。唔愛啊，唔愛，唔使啦，女 Sir， 你要翻差館做嘢先啦，我餵佢。唔拘嘅，我餵完佢食，餵埋自己都仲有時間嘅。我伯父佢食飯要人唱歌俾佢聽㗎，你不如俾我餵佢啦嚇，唔使麻煩唱歌啊！你鬼馬咯。好，我唱。小寶寶食蛋糕，飯仔啱啱叔叔味道，食過醬。